老夫乸，仲喺度做乜嘢工啊？今日大媽個女結婚喎，要快飲嘅喎。我知道啊，得咧，做埋啲手尾就過去。冇做咯，化完套衫，化嘅靚妝先好去喎。換你阿姨，化你老豆，係咁過去咪得咯。你睇你，着到好似阿姨咁死唔樣。嗰啲條頭紋啊，可以激死文仔㗎。你面講要面啊！咁要面，咁又唔換到個老婆佢，咁嘅說話你都講得臭，你真係男人之中嘅極品，成日都嫌棄自己老婆，這又唔靚，那又唔靚，你又唔睇下你自己咩新鮮蘿蔔皮？當你嫌棄自己老婆嘅時候，就係你最撲街嘅時候。你嘅老婆咩樣，完全取決於你嘅經濟能力。你以為女人天生塊面都咁滑噶嘛？係一張一張銀紙搭上去噶，你呢？陰司紙都唔多兩張，喺度諸多要求，你信唔信？我等你飲埋今晚個餐，聽日叫你班親戚飲埋你個餐啦！真係最毒婦人心，次次講啲咁毒辣嘅説話，你有冇諗過我嘅感受啊？學你話齋，我實喺你哋感受嘛，我都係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，你點對我，我咪點對你咯，都係第一次做人，你都講到我咁不堪樂，憑咩要我忍你啊？即係你阿媽生嘅喎！哇！你換好唔換好啊？連去我唔理你啊！喂！點啊？點啊？聽紙有得飲，好似酒精豬乸咁，你有銀紙咩？要飲唔使封人情嘛？睇意見你都煩。行啦，床頭嗰度有幾百蚊，等下攞個利是封埋佢，好似死老坑咁行街邊嚟，又話趕快。行啦咁啊！邊有男人做啲咁工㗎？全部唔係女人做㗎。到閪咁。夠冇邊個男人好似你咁傻攞對拖鞋去換隻豬啊？嗱，你唔做啦，嗱，攞個3000蚊翻嚟咪唔做咯。咁你叫我幫湯達啲做乜嘢得㗎？咁唔中嘢啊！冇工揾工嚟做。點啊？我係唔中嘢嚟，我特登叫你抌鬆佢個。你去換豬妹嘅時候，你有冇諗過後果啊？你啊？就試入攬女個事情仲講㗎，呢條人真係煩㗎。喂，老豆，點啊？個白安手做乜嘢啊？要話拉我去約大餐㗎？約大餐？有咩大餐啊？嗰期你兩個點咁有科啊？冇，邊有科啊？走啦！你冇喺度整神整鬼喎！你話仲學人去約大餐添？有科係咪你啊？摸，你個兜突乾淨個塊面，仲學人去扮鬼，肯你做啊！咁死人老虎乸喎！呢啲司機都唔俾我喎，手機都攞埋我個，心你都煩。哦，今日咁你都唔知入乜？佢隻阿快蚊嘅。冇成日掛得日啦，出嚟撲埋阿鵬啲草佢仲好過啦。做咁辛苦唔係為你入為咩啊？未見過咁嘅人，日都唔俾人入過。我而家又話唔俾你入咩？我叫你做埋啲工就入啫嘛。你自己一個人做晒就唔得噶嘛？次次做工要人陪，我快湯下都要時間㗎。哎呦，阿水離婚佢啦，食隻鴨都要俾人管，仲衰過啲寡佬啊！實在唔得，我介紹我條女俾你啦。村長咁耐冇見，把口仲咁臭，冇錢買牙膏嘛？你有冇聽過啊？寧教人打仔，莫教人分妻啊！你都算衰噶啦，難怪咁多人唔中意你啦。一個男人咁八卦，乜嘢事都有你份參與，你仲衰過村入邊嗰啲情報站，乜都理埋。管好你自己先啦，你唔好叫西瓜啦，你叫八卦西啊你啊！村長，我兩公婆啲事關你咩事啊？人一家，你睇下你離婚之後，屌好似隻豬咁，即係識日奧運。我都係聽人哋講，你哋兩公婆成日嘈交，我好心過嚟勸下你哋咋，好心冇好報。說得比唱得好聽，如果真係想我兩公婆好啊，就唔會叫我哋離婚啦。你啲咁嘅人我見得多啦，自己離婚過得唔好就想搞彎人哋，小心收尾嗰幾年啦。假如你好咯喎，如果唔係你哋兩個喺度，我一早扮低你啦。村長，你唔好喐我老婆喎，如果唔係你下場好似夾咁。咁咪村長，你唔識講嘢就唔好講嘢啦，你唔講嘢冇人話你啞噶。到時候嘈交，唔好揾我評理，走就走。冇呢啲咁嘅人，我拜湯鴨先，你幫埋啲組佢。哦，得啦。點啊？今日都唔見老虎乸個，去佢邊度啊？揾咗成日長，去佢邊度㗎？買住煮翻嚟，啲細路哥同我咯去到邊笪啊？去田花類咧，咁肚餓你唔識煮住先噶嘛？嗰啲草啊，幾日你都唔掹，仲有啊嗰啲菜幾廿刀太陽咁曬落嚟，都唔腍唔會死噶嘛？真係食得日屙運，唔樣咧。你識講幾廿刀太陽啦，菜屎好過我屎啊！誒，冇講咁多，攞錢嚟買菜先，我邊有錢買菜啊？攞日就俾100蚊，咁快使情。轉過去啦。咦？
6蚊，你同我買1斤排骨、2斤雞蛋、3隻番茄翻來。 6蚊雞買2斤青菜都唔夠啦，你6蚊雞報紙咁大張啊嘛？你記唔記得你以前出去做嘢嘅時候啊，一個月轉500蚊俾我，到月底嘅時候你仲問我剩幾多喎？當時我嘅心都唔知幾自責啊！我都覺得我自己好敗家，500蚊我竟然一個月用晒，我慢慢發覺啦，買串呢個任務啊，我擔任唔到，所以由今日開始買串呢個任務交翻俾你。咁似阿男女嘅事情仲攞出嚟講，我又你唔識講價嘛？你去買？你得個，一睇知你醒目仔啦，係喎，一個月500蚊嘅家用，一餐先5蚊半喎，等下你轉翻5毫紙翻嚟俾我喎。叮叮咚咚講硬湯，叮叮咚咚講硬湯，好有啊！喲，今日咁勤力添，咁早出個雷角，姨婆有冇打電話俾你啊？有咯，琴晚打電話嚟啦，話叫我幫佢個女介紹個男朋友喎，又話要有樓有車，仲要有存款添，乜而家啲女人咁物質嘅咩？呢啲唔係物質，呢啲係穩定婚姻嘅基礎。你諗下結婚以後乜唔係柴米油鹽啊？有咗經濟基礎啊，以後嘈交都少好多啦。人哋姨婆啊，為咗自己個女諗好撈啫嘛。我就唔中意啲咁弊咁嘅女人啦，又話要有樓有車有存款先有跟，好似我穿個39咁咪唔使結婚，一世一定做寡佬當得啦。冇實力嗰啲男人啊，先會話嗰個女人拜金嘅啫。如果個個都好似你咁諗啊，咪唔使做人，同邊個結婚都要買樓噶啦。你就算養隻豬喎，你都要整個豬欄啦；養雞鵝鴨啊，你都要搭個棚啦。況且佢結婚前啊，個樓都係寫佢個名個，唔同會寫女方個名噶嘛。結咗婚之後，佢幾代人都係個間屋豬噶啦。買部車因為佢老公開，佢識開車咩？更何況啊，佢有存款啊，又唔會俾齊個女人個。只不過你有啲咁嘅經濟基礎，婚後會更加和諧啲啫嘛。你有冇聽過啊？貧賤夫妻百事哀啊！如果係你個女嫁個冇學歷、冇事業、冇上進心個，仲冇家庭背景嘅男仔，你制唔制啊？係我女肯定唔制啦，不過姨婆個女又肥又樣衰，仲有臭狐，人攞算偷笑啦。唔係咁講嘅喎，各花入各眼，你認為唔靚啫，人哋唔係咁認為嘅咯，就好似人哋咁個個都話我醜，唔通你又覺得我醜咯喎？係咯，你臭皮樣衰，含川字啦。我屌你老乸，你個臭街啦！去親啦，去親啦，最妹。一到就壓到喎。嗱，嚟啦。唔走老婆揾人存錢都唔知㗎啦。嗱，切開一嚿一嚿俾你入啦，我咬唔入。嗱，完今晚就拉你去行街陪總下，冇揾我屋嗰啲咁嘅極品喎，咁惡啊，知唔知啊？阿水，你成日餵埋佢吔咁多嘢做乜嘢得㗎？你唔見佢隻死人肚嗰啖洗低㗎嘛？洗機你衫又洗過未㗎？你叫我洗衫，拖啲就拖啲，知唔知你係我老細喎？咩令我做嘢啊？唔係你老細，但我係你老婆。出去嘅時候我都叫你曬衫㗎啦，成個鐘你都曬唔到，只喺度成日搞隻死人豬有乜用得㗎？你哋唔識做嘛，冇手冇腳㗎嘛，乜嘢要我做齊？乜都你做齊，你講多次，次次唔係我嗌大爺咁嗌你先做啊？有邊次你會知覺啊？講句事娶你，有邊個話我唔好㗎？個個唔係話我廿四孝老公啦。係你喺人哋眼中你係個老實人，你對我開學問暖，服侍周到，你係打著燈籠都揾唔到個好老公，所以咧我哋嘈交咧喺外人眼中咧都係我無理取鬧。冇嘢揾啲嘢嚟搞，咁咪唔係咩？有邊個老婆好似你咁啊？日日好似指揮官咁指住我做嘢，睇見你都煩啊！又有邊個老公好似你咁啊？你同人哋傾偈啊，永遠都係嘻嘻哈哈，笑到見牙唔見眼。同我講嘢咧，3句説話唔到就話我煩。人哋叫你幫手做嘢嘅時候，你都唔知幾樂於做人。我叫你做嘢嘅時候咧，次次都頂後頂頸。你對呢啲朋友啊，出手都唔知幾大方。我問你攞幾百蚊，你就考慮3日啊！你屋企啲人叫你做乜你就做乜，我叫你做乜都唔得。你同邊個做嘢都特別上心，除咗我之外，你將所有人嘅情緒都可以照顧得特別周到。你將你啲寬容、大度、大方，全部俾晒人哋，將我嗰啲情緒同埋委屈排到最後。你諗下，你咁樣對你自己老婆，試問有邊個女人可以接受得到啊？屋你個街鬧咗半個鐘，你煩唔煩㗎？好似鬼阿婆咁。你點啊你啊？你試下唔做，你仲逼我啦，逼到我今晚瞓唔着覺呢，我就攞個枕頭揞死你個仆街。做咪做咯，咁樣睇死嘛！